大家好，我係 ST 東，今次就介紹 Tomix 嘅 Hino Tori 呢個火之鳥，應該都係觀光列車啲 friend 嚟嘅咧。係啦，一移除完個圖就靚仔啲啦。係啦，咁產品編號就係98786。係啦，咁啊貪係白卡車啦，即係卡圖有出嘅，但係得6卡。Tomix 有8卡，咁啊9嚿水買翻嚟咯。係咯，佢話冇行過嘅，係啦，齋驗過貨，碌過，我唔知係咯，有試過佢個摩打，咁啊冇點放過車，唔知個盒點樣刮花咗啦。咁就要咁拍兩個位先拆到，同卡圖有啲唔同呢個包裝。頭尾卡要咁包，代表住架車，所以本身包裝唔夠咩？要咁揾個咁嘅袋仔袋住，有趣。不過都有啲天線仔喺度，都易斷。咁摩打卡就擺喺第6卡咁零丁嘅，係咯。之前勇子號都擺得中間啲啊，擺第6卡嘅，唔知點決定啦。係咯，明明呢個應該多啲位遮住啊，係咯。係咯，呢個仲多隻窗，反而明顯啲。算逐卡睇。咁啊，由盒嘅頂到底咁樣計咯，第1卡係啦，有人到個品牌度啦。咁就初頭買嗰時冇車廂燈嘅，咁我就去咗附近嘅卡號買咗燈裝。咁都係跟店員講係有2種燈要裝嘅，係啦，車頭車尾一款黃啲嘅燈，然之後中間卡就另一隻燈。唔裝嘅話就淨係得頭尾有燈嘅啫。係啦，咁個相反方向，係啦，相反方向就只有呢度。係個車尾燈喺側邊嘅啫，車頭燈啊反而有3個位着燈。咁今次呢款嘅車廂燈係有電池啦，咁變相 cut 咗電之後都會仲着多陣嘅。係啦，我想睇下呢個鐵製鎖盞燈着到幾耐。係啦，真係好好笑咯！頭尾燈熄咗，反而個車廂燈仲着到。係咁今次我親手裝啦，咁所以都知道佢個攞電方式啦。隱約見到入面有2條彈弓，係啦。咁唔知點解 Tomix 會喺呢度預留咗個通電位啦，係咯，幾好。咁啊，鐵製鎖佢哋就整咗個咁嘅 LED 燈條，然之後有個螺絲位，咁就扭啲彈弓入去，然之後就係咯掂落去佢嗰個供電位，咁就可以喺車頂度整咗啲燈啦。哇！佢個電池都 keep 到幾耐喎，黐線。好啦，咁就睇埋其嘅部分啦。真係可惜之前嘅勇子號咧，佢係咩光條咁嘅嘢，即係個車頂有個透明膠件，俾啲光滲過去咁樣照明。變相冇位擺啲扭形電池。咁就嗰架做唔到呢樣嘢啦。有電池咁真係好好多，即使接觸不良呢，都係靠接觸到嘅時候叉定夠電。可惜。好啦，咁我睇下第2卡啦。之後啲車卡都相似嘅，係應該係爭個集電弓。
係咯。咁應該就低等少少噶啦。係啦，頭先車頭嗰個就用啲好暖色嘅黃燈，咁都見啲位都分佈得遠少少。咁啊，俾你叉一叉電先。咁 Tomix 係中意用呢啲模型扣嘅，咁變相可以方便少少咯。一推埋就自動扣，唔使用力拍實。係啦，咁中間卡就全部用呢隻咁嘅偏白啲嘅燈，係咯，都唔係黃燈嚟嘅，都係呢啲白燈。同頭先車頭嘅做對比嘅真係，係啦。真係高級啲咯，車頭車尾，係咯。咁集電弓就向咗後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啊，睇下卡。好，第三卡，咁都係一樣啦。係冇集電弓咁咯。哦，冇電啊！最主要都係門後面嗰隻窗唔同咯。呢冇啊，都大分別。咁又着下燈，俾你叉一陣電，跟住拎起嚟。後面嗰嚿啊，唔知係咪洗手間之類啦？應該唔係睡房啫，係咯，應該唔會點過夜啊。佢呢度一嚿黑色都唔知入面係咩，係本身應該好豪華嘅嘢，一嚿膠過就完全唔知係乜啦。個通道嚟嘅啫，係唔知後面係咩。好，咁啊，睇下卡。我真係純粹架車靚仔就買，冇特別留意架車本身嘅裝修、服務路線嗰啲嘢。咁呢個就集電弓喺前面，但係都係向住後面咯。係啦，好誇張呢架嘢，8卡車成4卡都有集電弓。呢模型最爽就係推得超級順。車頂呢嚿嘢係分件處理㗎，熬得喐嘅。咁神奇，明明都係同一隻色啫嘛，點解要分件處理啊？唔一次過啤晒。集電弓塑膠做啊，睇嚟都要行一段時間先至叉得足。哇！哦，佢啲風琴位就有整到塊膠封住嘅，係啦。我記得卡圖係冇封噶嘛，係真係對得入去噶嘛隻手。Tomix 就會封咗啲風琴位嘅，有透明件，即係連埋啲窗一齊啤晒嘅應該。係呢，第5卡啦，冇集電弓嘅。哇，咁少嘢嘅，真係拖卡嚟嘅啫咁嘅話，超少。咁又俾你叉下電，着下燈。啲全抽嘢都係窗喺左邊，跟住後面就實心咗咁，係咪成抽都係咁？所以就日本好多車都唔係點對稱法，咁快冇晒電嘅。係叉電嗰啲時間冇咁快。
係啊，我試車嗰時玩咗輪，喺卡好嗰度行咗輪。嗰次咧入完盒之後，仲着勁耐咯，好鬼正嗰個感覺真係。入晒盒都仲識着燈。到摩打卡啦，重手少少啦。咁啊都有呢個，攞翻細啲嘅電壓先，啱啱已經自己行鬼咗去。係啦，應該識行啦。轉翻個方向。係啦，呢個摩打卡啦，不過都係啲普通燈咁噶啦，相對地普通啦。咁因為摩打，所以就冇走廊嗰啲噶啦，淨係見到個座位嘅椅背嘅頂端。係啦，唔知點解要揀呢一卡嚟做摩打卡。明明之前嗰啲都遮多啲，唔會有咁多窗。反而點解咁暴露咁多窗嘅車卡嚟做摩打？唔知點考慮啦。係啦，咁都可以見到個車底加晒呢啲金屬，超大咗。咁都有集電功啦，呢卡係啦，又係向後。不過今次都冇整到任何車廂編號喺度，所以變相我想對稱啲咁調轉嚟擺又得。係啦，今次呢架嘢就係全部向晒一邊，因為勇字號都係，佢好中意向晒一邊。唔知係咪維修方便啲啊？唔會調轉。係。咦？係。後度都風琴位都睇唔到入面。好啦，咁我睇埋最後一個中間卡啦。連續2卡都有集電功。因為我今次終於啱埋一樣好嘢。連續2卡都係真係好誇張，咁鬼死多集電功。真係有需要咩？你1900卡都係2支嘅啫喎，點解呢格要成4支咁多？個空間掉落嚟喎，盞燈係咯，點解嘅？陣間拆嚟睇，側翻上去。係咯，入面都係咁嘅樣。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對日本啲鐵路真係冇乜認識，純粹鍾意個樣。呢個說明書嗰啲簡介全部日文。係，都係差唔多樣。咁啊，最後就係另一個頭啦，或者車尾。咁就用返啲黃燈，係啦，一着就好明顯啦。咁啊，而家着咗個車尾燈，咁另一個方向，係啦。咁啊，豪華少少啦。哦，因為今次係車尾咧，所以啲座位都係向倒後位嚟嘅。頭先車頭啲人係坐晒向前噶嘛。咁架車唔可以褪後行嘅。係咯，頭同尾都係坐咗過去，有趣。咁樣分頭尾可以靠啲座位個方向。不過個火料就
都有向翻個尾嘅。呢架車係幾靚嘅，唯一唔中意佢就係個車頭燈係一盞過咯。係啦，我都係中意分開兩盞嘅多啲。咁至少佢車窗側邊都有兩盞嘢，所以都頂得順嘅。咁啲花紋色調嗰啲真係好正。我嗰次仲有架白色嘅，但係我唔知 Tomix 有冇整，冇留意。係啦，佢哋都係差唔多樣，有埋嗰幾層。遲啲遇到先算啦，冇就算。真係呢架配勇字號都幾襯，有紅有藍。係，咁就冇乜心機喺屋企砌圈啦。播翻我之前喺卡好放車嗰啲畫面算。係。我就係想入嚟嘅。白白地，頭先嗰下。你而家係調轉咗個頭嚟行，頭先調咗個頭，再睇啲屋。但佢高度解釋就係，即係佢解釋就係，佢只係呢個係攞嚟做落去嘅，即係譬如話整排氣車，你只係攞嚟接。
咁好啦，咁今次個 Tomix 火之鳥列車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鍾意就 like 記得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